各位，我召開緊急會議係因為一份聽日呈堂嘅重要文件喺運送途中被劫走，幾個伙計仲受咗重傷。呢份文件係指控我哋調查咗5年嘅黑社會頭子一個。阿 Sir， 呢個情況我哋好尷尬，明知係佢做，但係冇證據，而且時間緊急，我建議用獵鷹。喂，好啊，我即刻去。大佬，我幫你做低咗6個差佬，攞翻啲犯罪資料，你聽日上堂一定冇事嘅。有隻雀仔跌落水，係電子聲波感應喎。除咗我把聲講呢句說話之外，冇人可以開到呢個夾環。獵鷹，我而家睇你點攞啲證據。boss， 開夾萬啦！我唔會開嘅，你係警方嘅人，你唔敢殺我嘅。我唔係警方嘅人，我撈 part time 嘅咋。不過咁，聽日你就會被判有罪。我有罪？你有證據證明我有罪啊？你隻老狐狸，我係一隻千年道行嘅老狐狸。可惜我哋只不過當你係籠裏邊嘅雀啫。唉，但係呢一隻雀，聽日呢就要振翅高飛啦。可惜有燕仔啊！燕仔？如果唔係咁，我哋又點可以令到你跌落呢個陷阱啊？哦，跌過一次，以後就唔跌㗎啦。你真係要我落手，你先肯開夾萬？唉，你落手啦，嚟啊！打到我重傷都好過坐30年監啊！嗱，我再講多一次嘅，一次嘅咋？你唔使再嘥口水啦。叻，小六架。有隻雀仔跌落水，有隻雀仔跌落水。
探長，我今日嚟揾你係秘密㗎，冇人知石㗎。探長請聽電話，你太太揾你。石探長請聽電話。我一陣聽，一陣聽。嘢搞掂啦。實俾你。上頭對我邀請外間一流高手擔任警方嘅獵鷹計劃非常滿意，以後大把嘢要你幫手。不過警方唔會承認我哋嘅存在，就算發生事，佢哋都唔會出嚟幫手啊！醒目。石探長揾啲咩食噶嘛？我哋辦公時間唔食嘢嘅。我請你啊！喂，咁就鮑魚帶子、牛柳雞絲飯炒底，加火腿生菜絲、雙蛋鋪面，菜丸另碟上，快馬。哦，幾識食喎！波士啊，唔記得俾封信你啊，希臘寄嚟噶。石探長，嗰邊有2個女仔想請你幫手啊。我有事同你波士傾，唔得閒。佢哋想請你幫手搽太陽油喎。太陽油？係啊！警方要為市民服務嘅喎。Andy，我喺希臘考古發現咗一件非常奇異嘅事，我希望你哋同我一齊研究。我相信你係絕對唔會失望嘅，不過你要時時小心。國際特務已經開始跟蹤我。沈坤，我嘅地址係。鍾彩蘭，彬彬啊，你放假邊度玩啊？我舅父係帶我旅行喎。哦。上班放假咯，你個波冇用啦，俾我。喂。你個書包都冇用噶啦，攞嚟啊！眼鏡都冇用啦。你做咩蝦人啊？佢生出嚟就係俾我蝦噶啦，係咪啊？吓？彬彬啊，乜你成日俾人蝦都唔還手嘅？君子動口不動手嘛。做咩啊？又俾人蝦？史太豬恰佢咯。好，我同你報仇。哼！你係咪成日黑彬彬嗰個史太豬？係啊，點啊？哈！你個死肥仔啊，又肥又論盡又核突又樣衰又猥瑣，都唔知你阿爸點生你出嚟嘅。我而家幫佢教精你，去蝦一個人之前要搞清楚人哋係咪有個好勁抽嘅人做後台。講咩啊，爸爸？叫我爸爸都冇用噶啦，你個樣咁衰，放你爸爸靚仔得咗係咩？我真係戥你阿媽難受啊！日日對住兩個咁核突嘅男人，你要放手啦嘛！多事喐埋你啊嗱！你都怕唔係個爸爸啩？佢係我個仔。哈！令郎真係英俊可愛，天真有型啊！喺蝦人之前要搞清楚人哋係咪有個好勁抽嘅人做佢嘅後台。點啊？踏入書碌架？冇啊！我打到個老豆仆街，佢即刻跪喺度挨我，俾我眼鏡佢揼一腳，咁啊冇事咯吓。哦。舅父啊，我哋會去邊一度玩啊？你一定中意嘅。邊度啊？希臘啊！
呢度背景唔錯喎，你影翻幅相嚟。咁樣企好唔好啊？唔好喐啊！快啲上車！波士啊，呢個老友都揾笨嘅，叫我哋嚟揾佢，自己唔知走咗去邊。唉，算啦，希臘風景咁靚，咪當嚟度下假咯，係咪啊？啊，個神殿真係靚。唉，舅父啊，呢度咩地方嚟㗎？嗱，等我話俾你聽，呢度咧就係亞特朗神殿，係代表希臘雅典嘅古蹟嘅。黃大仙都唔知勁佢幾多。你傻噶？黃大仙有咁多柱咩？嗱，呢度係幾千年嘅古蹟，佢供奉嘅係雅典娜，亦即係話咧係雅典嘅守護神啦。呢度唔知有冇姻緣簽求嘅咧？我見到支上籤啊！我係求籤。喂，你識講希臘話咩？唔識喎。咁你點求籤啊？嘿，用國際語言啊嘛。Hey, what do you think you're doing? You're under arrest. Take him away. Why? 呢次真係高大嚇！仲講乜嘢啊？孭晒鑊啊！斬！喂，哎呀，條仔嚟咗，仲理我添啊！我仲點咁大個心？哎，沙，老哥尾，沙，好，舅父啊，點算好啊？我哋再睇下啦。哦 Andy，沈君，我揾你好耐，但係你唔喺度，呀，一言難盡。誒，唔好意思，我朋友闖咗禍，我住喺 Semiramis Hotel，你得閒揾我啦嚇。Andy，對唔住，沈生，你哋係咩人？國際刑警係負責保護嗰件嘢嘅。你哋要小心 ，KGB 嘅人跟蹤咗我好耐。放心啦，我哋知道噶啦。是吧？蘇聯人，你哋出賣咗我，喺度，知嘅就交件嘢出嚟。你冇用噶。冇出邊咧，嗰兩個希臘差佬咋？如果唔係坐緊希臘監啦。誒，你帶斌斌翻去先，我陣間翻嚟揾你。哦。你冇機會噶啦，咪喐！我哋先係真正嘅國際刑警，放低槍，快走！大家啊！快走啊！
我哋係國際刑警沈坤啊！你哋點解要追沈坤？你唔使多問啦，呢啲係我哋嘅事，我哋點解話俾你聽？好，大家咪講啦。誒，咪住，咩事？你係咪羅力？叫我 Andy 啦。我見過你個檔案，你而家係香港警方嘅第一號獵鷹。沈坤喺希臘發現咗一件好有價值嘅古物，俾蘇聯特務局 KGB 追殺。聽講大頭子卡羅夫亦都已經到咗。唔怪得佢寫信俾我。佢而家喺邊？走啦，咗。Andy，我希望你同我哋合作。如果一見到沈坤，就即刻叫佢嚟美國領事館揾我哋。佢嘅處境非常之危險。好。Afternoon, sir. What can I do for you? I'm looking for Andy Law. Can you tell me his room number? Sorry, I can't tell you. 誒，你揾你哥㗎？係。我係佢助手嚟嘅，佢出咗去，我帶你上佢房等佢啊。唔該你。嚟，請跟我嚟啊！
喂喂喂喂，冇同我爭啊！喂，哇！哎呀，好急啊！係啊，你唔好同我爭廁所啊！咁殘忍嘅你！我呢度啊！哦，咁邊個喺入邊啊？老爺啦！哦，哇！歐洲興兩個座次嘅咩？兩邊我會唔會快啲呢？哎呀，大佬我屙緊㗎，你唔好搞啦，咁送翻入去㗎。哎呀！波斯啊，快啲開門啊！波斯啊，開門啦，快啲啊！我浴室入邊啊，有個成身血淋淋嘅人啊，仲摸我攞油啊！喺裏邊啊！哎呀，我套飲衫都攞埋去啊！卡洛夫 Mr. Shen, your box is empty. 你听不懂吗？你是哪里人？上海人、丢酒囊？我会12种中国语言，都未夠我面這嘅事。件寶物去咗邊？係咪我講出嚟就放咗我？你冇資格同我講條件。我哋可以同你打針，你就乜嘢都講晒出嚟。之後你會變成白痴？冇，我講，我淨係講俾你一個人聽嘅咋。OK。你講啦。你用嘅係中國南方嘅詠春標誌，不過你火候仲未夠。你而家斷咗頸骨，仲未死得住。你講，我哋幫你叫醫生。仆你臭街！你講嘅係香港嘅一句粗口，沈先生，你太冇家教。你幾個朋友已經離開咗希臘，返咗香港，我相信啲嘢一定係佢哋度。Injection。攪勻咗啲麵粉之後，就落啲發粉，
然後再打隻雞蛋落去，跟住落埋啲香油啊，仲有砂糖、牛油。媽咪，我翻嚟啦！媽咪，媽咪，彬彬，你翻嚟啦？希臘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媽咪啊，點解你唔去希臘啫？你媽咪日日夜追電視啊，邊度肯去啊？我翻嚟啦 ，Andy 你翻嚟啱啦。咧，頭先有個女仔打電話嚟俾你喎。邊個啊？佢仲留低電話同地址添，話咩青年中心咁話喎。你喺度啊？佢話係沈坤個妹嚟啊。邊個嚟㗎？關你咩事啊？聽日要翻學，快啲入去執嘢，嚟。踢線。快啲喂，彬彬啊，你幫下手啦！死尿大咁多嘢，佢咁耐拉鏈都未開過，擠好佢啦，去啦去啦。誒，蘇家，我陣間要出去，你留低喺度睇住彬彬同我家姐，知道嗎？哦。死仔啊！快啲嚟幫手啦！啲人仔細細攞咁大個劍，都唔知人哋辛苦嘅。笑得咁古話，係咪收埋啲乜嘢喺度？冇啊！收埋啲食得嘅嘢？真係冇啊！真係冇？冇啊！行啊！冇嘅。喂，唔好淨係坐喺度啊！快啲執嘢啦！點解佢頭先睇唔到你喺度嘅？係我令到佢睇唔到我㗎。真係你講嘢？我唔係講嘢，我係影響你嘅腦電波，令你感覺到我講嘢啫。我都唔明白。你唔使明白㗎，最緊要係你幫我。冇問題啊，我哋可以做好朋友㗎。好啊。我同你握手指尾啊！哎呀，你都冇手指㗎。誒，各位我拍先㗎。老友，乜你學車嗰陣時，師傅冇教你用車頭拍位嘅咩？咁蝕底啲喎。咁你即係打橫嚟講嘅啫。誒，咁啊唔係咁講啦，我為你好㗎咋。呢條街咧就好多細路仔中意畫花啲車嘅，尤其是好多高空雜物、石油氣罐啊、電視機啊，係咁抌落嚟嘅。我係你就唔怕啦。喺香港啲揾食，最緊要眼明手快，咁先揾到好位拍噶嘛。唔該 ，Winnie 沈小姐喺邊度？佢做緊運動。唔該。唔好意思啊 ，Winnie 沈小姐係嘛？我係莫連玉 ，Winnie 沈喺嗰邊。唔該。你揾我啊 ，Winnie 小姐。係啊。我係 Andy。係，我打個電話俾你。你哥哥點啊？我都想問你，佢喺希臘打個電報翻嚟，話俾蘇聯人追殺，去緊酒店揾你，之後就冇消息啦。冇嚟到。咁？誒，佢究竟得到啲咩俾國際人勁追？我唔知啊，去咗個幾月，一啲音訊都冇，我都係抄佢電話簿，至揾到你地址同埋電話㗎咋。Winnie，唉，個凡人又嚟啦。
唉，唔好意思，我架車俾個雪櫃炸爛咗，所以嚟遲咗。乜你識呢個人㗎？係啊，佢叫 Andy。Hello，叫我老細得。老細？嚇，佢姓老，叫阿細啊。令子都幾叻喎，咁你咪由細到大，人人都叫你老細咯。Andy 啊，不如去我屋企接傾啊，我去換衫先啊。好啊。喂，嗱，咁耐我至講啊，你咁英俊就無謂溝佢啊。佢又啷禮又大使，底子又曳，仲成日惹埋啲麻煩仔。我當做慈善至溝佢咋，你啊無謂制啦。老細，你似乎做咩都好中意勸人咁。不過呢件事你放心，我唔會同你爭嘅。你有冇事啊嘛？睇嚟對方已經追到嚟，我哋即刻走啦！快啲撳 lift 啊！仲撳 lift 行樓梯啦！嚟！喂！做乜嘢？唔准喺度打啊！不得在此放肆！上去啊！六哥，嚟啦！Winnie，打完啦！我受人以為死嘅，大佬叫我嚟捉人嘅咋，唔關我事噶。你冇事啊嘛？唔緊要，我為你仆街我都制噶。Andy 啊，我哋而家應該點啊？我唔敢翻屋企啊！咁去我屋企咯。Andy 啊，我可唔可以去你屋企避下？咁都好嘅。嘿，唔使驚，我呢時候唔會放棄我女朋友嘅，我都去你屋企助你一臂之力。好。媽咪，我要食雪糕。得啦，我叫小碌架整緊嘅，你自己去攞啦，唔好嘈住媽咪睇電視啊！好啊，叔叔，我杯雪糕咧。得，係雪糕嘛，呢杯嚟嘅。吓，咁細杯㗎？係少食多滋味嘛，食咁多病㗎，嚟你出去啦。哇，呢餐你勁咯！哇！你唔開心啊？梗係啦，佢杯雪糕咁大，我杯雪糕咁細。誒，你可以整到佢完全見唔到你，可唔可以整到佢俾杯大雪糕我食啊？可以，不過食咁多雪糕對身體冇益噶喎。我你啊，幫我一次咁多啊！好啦，幫你一次啦。嚟啦，食雪糕啦！哇，俾我食啊，俾我食啊！哇，有冇搞錯？食咁大杯雪糕，想病啊你？我食嘅差唔多。冇法子啦，我嘅腦電波淨係可以影響一啲意志力弱嘅人，門鐘叫翻醒佢啦。嚟，等我。唔該，家姐入嚟坐啊。
呢兩位家姐，呢個係 Winnie， 呢個係老生，佢哋可能喺度住2日嘅。歡迎歡迎，史碌架上去搞掂2間房先。哦，一間得啦，一間容易保護你啲。一間？嚇，咁一間啦，佢就走噶啦。喂，咁2間啊？係2間啊嘛，冇變啊嘛。入嚟啊！而家想同灣翻用嚟一次啦。Winnie 啊，呢間房你嘅。哦。咁我咧？嗰度咯。咁呢間咧？我家姐個仔。舅父，嚟出嚟叫人。嗱，嗰個就係 Winnie 姐姐，呢個係老先生。Winnie 姐姐你好，係老伯伯你好。個靚仔真係精乖伶俐嘅。搣下先。喂，好衰㗎你！早頭，唉，做咩啊？你早啲唞啦。點啊？佢哋邊個嚟㗎？我啲朋友咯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早啲入去瞓啦吓。佢哋邊個啊？個女仔嘅意志力好強，個男仔好蠢 ，IQ 好低啊！靚仔，做咩啊？我醒10皮你借個窗我行出去。喂，佢想做乜嘢啊？啲人哋好無聊啊，佢想偷睇女仔嘅身體。吓？我搵舅父嚟。唔使，等我影響佢個腦，產生啲幻覺啦。佢點解會咁嘅？我製造啲恐怖幻覺俾佢啫嘛，今晚唔使俾佢煩住晒啦。佢呢個人咁衰，應該懲罰佢多啲啊！好，將佢身體組織搗亂24小時啦。好啊！啲手腳調轉晒，冇咁戇居噶，梗係發夢再瞓過。又唔似發夢喎，啲味咁似，唔通真係撞邪？今晚仲未起身啊？係啊，好瞓啊嘛。落去食早餐啦，探總都嚟咗啦。我唔去啦，我病啊。病？使乜叫醫生嚟睇你啊？唔使啦，冇乜嘢嘅。咁好啦，我叫探總上嚟啊。喂，死啦！你去邊啊？咁樣俾人捉去當怪物咁研究添噶？唔係啦，走啦！咁你即係唔識嗰班人噶啦？係啊。我再同你嘅朋友傾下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，我喺度練瑜伽啫嘛。啊，你啲瑜伽術難度好高噃。石探長啊，呢個就係老生。哦，我姓石。我咩都唔知噶。咁你認唔認得襲擊你哋嗰班人？唔認得。哦，冇問題嘅，班人認得佢咪得咯。如果離開呢度啊，一定追問佢沈小姐嘅下落嘅。係噃。
同警方合作係香港市民嘅責任。啱啊！不過我唔係香港市民，我入咗尼加拉瓜籍㗎。算啦，探長，我同你認人，唔使理佢啦。都好，我陪你哋去。好啊。係咁好行。哎呀，我漏咗件帽啊！你哋落下邊等我啊。好。死啦！咦？你又做咩運動啊？壓腿啫。我攞翻頂帽先。好啊。哇！你啲一字馬好勁喎，周不時練嘅。第日我都要跟你學下嘢。拜拜。哦，拜拜。我出。得閒飲茶。今年你哋輪流請我食嘢，輪流同我做功課，知唔知？斌斌，咪行住，去遊完埠啦嗎？係啊，我可以旅行啊。咦，肥咗喎！個書包咁大袋係咩嚟㗎？俾我。你想係有告俾生聽㗎？哎呀，你告我添，俾啲利害你睇下先啊！冇啊！喂，你仲唔上去幫手？唔得㗎，我唔夠嗰個史泰豬打㗎。你夠㗎，去啦！放手！你同我講嘢啊！史泰豬，我唔准你再蝦啲同學。你梗係想打頂啦！咦，咁衰女！我哋走咯，好咯。彬彬，你真係好嘢啊！嗱，係咪？你贏咗啦，但係應該埋去扶起佢，你哋仲可以做翻好朋友添。好咯，你唔好打我啊！我唔會再打你噶。如果你以後唔再蝦其他啲同學，我同你仲可以做好朋友添噶。真唔真噶？嗯。我認到6、7個人啦，叻唔叻啊？如果幕後係 KGB 嘅人，咁就捉到都冇用。我擔心我哥哥啊。Andy， 你哋都嚟咗香港，我哋知道卡羅夫秘密嚟咗，所以翻嚟調查。呢位我拍檔Cindy，你見過啦？係。見過，最唔中意用槍嘅功夫女警啊嘛。係咧，聽講你尋晚俾人襲擊喎。呢啲事好普通嘅啫。你唔好太低估卡羅夫啊！佢係真正嘅一流高手嚟。睇下點啦，行啦。好。你真係唔驚過卡羅夫啊？邊個話俾你聽我唔驚噶？咁你又扮晒嘢？哦，扮下嘢唔得啊！如果唔係咁啊，佢哋日跟住我同你噶啦。有咩唔好喎？哦，佢哋跟住晒嗰班人點會出現啊？你咪想引佢哋嚟係嘛？係啊，或者嚟到添咯。喺呢度要先向你哋兩位講聲對唔住，要你哋兩位喺咁屈質嘅地方同我見面，仲有琴晚嗰班人喺香港請嘅 part time， 質素好差，冇乜禮貌，我向兩位道歉。我哥哥咧？佢而家好好，冇穿冇爛，食得瞓得，只要羅生交件嘢出嚟，即刻放人。你講咩啊？唔好浪費時間啦，沈坤乜都講晒。件嘢放喺1樓7號房，嗰間房係用你嘅名訂嘅。我冇攞過啊。羅生，你應該知道，同我哋作對嘅人仲慘過身外之病，而且成世冇覺好瞓，餐餐背脊骨落，都嘢都冇乜樂趣。
我對唔住，我用咗比較粗糙嘅字眼。我淨係知道，如果貴國嘅人喺香港被捕嘅話，係一件好尷尬嘅事嚟。我喺呢度係隱形嘅，根本唔存在。飲茶調咗啲，真係靚。轉杯，你冇事啊嘛？平貨，我其中一個師傅係中國人，素就各門各派嘅功夫。你想捉我，冇咁易。見你向邊，我都唔中意睇人哋啲痛苦嘅表情。小心啲啊！好味啊，好香啊，又冇得食。好好味啊！阿斌，我而家問你，你喺度帶咗啲咩翻嚟？冇啊！喂，冇嘢啊，乜都冇啊！真係冇啊！唉，如果啲靚仔有乜嘢啊，邊係收得埋嘅啫？有咩特別嘢啊，佢仲唔養晒出嚟咩？其實你想揾乜嘢啫？我都唔知。你即係去查下希臘帶翻嚟啲嘢。翡翠呢？死啦！人溝女，我溝女，又會溝女撞邪嘅。你唔好叫啦，我可以將你對手變翻原狀㗎。哦，原來你搞成我咁嘅，唔叫我搞啦。你唔好叫啦，我可以令你有超能力㗎。咩超能力先？你命令啲人做乜，佢就做乜㗎啦。係咪真㗎？你試下咪知啦。嗱，我而家先還原你隻手腳啦。你試下佢啦。二碌架，過嚟。得喎，冚自己巴。得喎，俾晒錢嚟。咁奀㗎你啊！去自己食屎啦！揾第二個試下先。喂喂，超能力要距離我5尺之內先得㗎。好瀉佢，好瀉佢！咁論盡嘅。發達啦！維尼啊，維尼啊，叫我入你房啊！維尼啊，維尼。老細，有冇房傾兩句啊？哎呀，真係靚！你啊，成日匿人喺屋企做咩啫？係保護我啊，就跟埋你啦。今日好彩得 Andy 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唔知點啦。我聽日開始保護你。聽日唔該你去死啦！哎呀，鬧我？出翻嚟，出翻嚟！入邊好多曱甴啊！你幫我捉晒佢啦！係。除衫，除衫，快啲除衫！發達啦！你真係心想事成啊！而家有咗超能力，
使乜溝佢喎？以後大把靚女啊！唔認得我，你唔認得我，你唔認得我。先生咩貴幹啊？俾晒啲錢我，你俾晒啲金牛我，淨要金牛，唔要青蟹，500蚊紙，要細唔要大，你俾晒啲金牛我。經理，俾晒啲金牛我。經理，咩事啊？經理嚟啱啦，攞多啲金牛俾我，要金牛唔要青蟹。打電話啱啦，攞完錢叫定的士送我走，啱啦。你唔好拉我，我係你老豆，你唔好拉我。司機，唔好去青山，去我屋企。去埋路尾。喂 ，Andy， 我發現咗個人。邊個？沈坤。咁我即刻嚟。我唔係差館啊，為咗安全計，我約咗佢嚟我屋企。好。羅生，石探長等你好耐。好。老石。老石，老石，神君，神君，發生咩事啊？唔知。Andy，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嚟到佢已經死咗。你點入嚟㗎？前門咯。前門？你有冇見到佢啊？冇啊。今朝嗰個唔係佢嚟㗎。我由朝到晚未見過佢入嚟啊。喂，對唔住 Andy， 我而家要拘捕你。家姐 Andy， 唔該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你放心啦。我阿哥佢點會死㗎？係一個圈套嚟嘅。我去到嘅時候佢已經死咗，仲係俾擒拿手殺死添。一定係卡洛夫。卡羅夫？我諗你唔好留喺我屋企啦。下一個對象一定係你嘅。家姐，我叫你通知嘅人，你通知咗未？我通知晒㗎啦。萬事要小心。細佬，山水有相逢啊！咁又點啊？我入咗嚟之後，識咗唔少朋友，多過上次好多噶。喂，行啊！我都以為冇仇報嘅。點知你都有今日啊！今日你一樣冇仇報。講朋友呢度我多過你。你哥啊，令仔飛咗入嚟啊！叫我召集人馬，如果用人啊，我都有200人咁多啊！唔使啦，叫佢哋輕手啲，唔好搞出事。喂！係咁意，打個零鐘頭好啦吓，啱唔啱聽啊？啱。有啲餓餓地咁嘅，睇下有冇嘢食先。
啲生冷嘢都係唔好食。你班死仔包阻住阿姐睇電視。你哋呢班賊仔啊，想偷嘢啊？幾位，唔好客氣啊！嚇，隨便啦，繼續啦嚇，繼續啦！做乜嘢啊？斌啊，快啲呢排啊！點算啊，翡翠？你俾我隻手指掂下佢，佢就會充滿力量噶啦。哦，小鹿仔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哎呀，真係冇用，小鹿搞暈咗啊！咁而家點算好啊？做咩佢睇唔到我哋嘅？我用電波影響佢哋嘅腦神經，令到佢哋見唔到我哋三個。但係你唔好再出聲啊，因為我個電波好弱噶，一嘈咧佢哋就見到我哋噶啦。好嘢，好功夫，好劍法。死鬼佬，係咪你陷害我細佬嘅？係，廣東人話齋係我善佢。哼，等我姐打到你攤攤腰。女人好打係有個限度嘅，你個細佬都唔夠我打。睇住啊！哦，你呢招係咩嚟嘅？我個衰佬滾完翻嚟咧，我就用呢一招嚟搲佢噶啦。嗯，好佬怕爛佬，爛佬怕潑婦，原來係咁嘅。不過我專收潑婦。快啲喺翡翠度啦！我已經充滿超能力啦！係咪？我都話女人好打嘅有限啊！睇下邊個啦。Sidney Morgan，我隻眼鏡。你啲廣東話同英文一樣講得咁乞人憎。
I like children, but I killed him. 放低個細路仔，放低個細路仔，放低個細路仔。媽咪，媽咪啊！接住佢，快啲！媽咪，媽咪，走！媽咪，媽咪，你點啊？冇事，快啲去救彬彬啊！而家彬彬俾人捉咗，如果有咩事嘅，你一定要負全責。好，我哋一定負全責，但係一樣唔可以放你走。我唔理你講咩，總之我一定要出去。Andy， 如果你亂嚟嘅話，情況更加壞。卡羅夫先生，點樣？佢哋唔會放 Andy 噶啦，你可以慢慢熬個僆仔出嚟。我唔中意 Andy 呢個人繼續存在。你死咗啦？我識。我哋化驗過呢塊翡翠，佢硬度仲高過鑽石，冇辦法割開，用儀器探測，有一啲反應都冇。佢一定有一股神秘嘅力量。尋日我差啲俾佢控制住，好彩我意志力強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呢？係小朋友，我知你識用呢塊翡翠，你用俾我睇啊！唔知醜。你要明白我唔係奸嘅，我係為咗人類嘅幸福先帶你嚟呢度嘅。如果我哋知道呢個翡翠嘅能力來源，咁就係人類歷史上最大嘅發現。你話俾我知啊？小朋友。講啦，唔制，又冇着數嘅。你想要咩嘢？你俾隻手指我咬一啖啊 ？OK。原來你好人嚟嘅，我唔咬咯。唔緊要，咬啦。好啊，我細細力咬一啖啊！你講俾我聽。我叫你俾隻手指我咬一啖啫嘛，又冇話咬完就講。OK， 你諗清楚，如果你合作就有雪糕食，如果唔合作，乜都冇得食。翡翠，佢哋走晒啦，你快啲講嘢啦！翡翠，快啲講嘢啊！揸送佢去病房啊！
大佬加油啊！大佬加油啊！使唔使幫你手啊？叫咗你唔好同我玩噶啦！大佬啊，得翻一隻手指嘅咋？幫你搞掂埋佢啦！上車。點解要我用同樣嘅方法？如果唔係咁做，警方裏邊啲內奸一定會有所預防。而且我仲發現卡羅夫總部嘅地點，我怕佢哋會搬走，所以就唔換警方嘅人。上級要你馬上展開行動。我哋而家分開兩組，一組由山樓殺落嚟，一組由地下殺上去。咁我哋點分組啊？老方法啦。媽，咁你哋兩個一組，由地下殺上去。我哋行。你執到咧。我睇佢哋今晚會嚟，要小心啲。Yes sir。老友記，老友記，嗨，老友記，老友記，點解你到而家先睬我嘅？我一有反應，佢哋就用雷射光嚟劏開我噶啦，係你都唔敢有反應啦。咁你而家又睬翻我？有人嚟救你啦！吓？喺呢個時候，你絕對唔可以驚嘅，因為我好驚啊！搞掂。換咗佢啲衫。哦。佢哋嚟緊。小心啲。Billy，我哋分開去對付佢哋。
Andy， 如果間唔坐嚟呢度送死，咁又何必呢？你交翻彬彬出嚟俾我。弊啦，佢走甩咗。Andy， 冇追啦，揾彬彬緊要。好。你做咩唔叫嗰外國人放我哋出去啊？佢嘅意志力好強，我冇法子控制佢個腦電波，佢個思想好邪惡，好殘忍噶。老友記啊，其實喺邊度嚟噶？喺好遠好遠嘅地方，離開你哋呢個星球幾百萬光年噶。咁有冇由呢度去到非洲咁遠路啊？你大個啲就明噶啦。離開咗呢度之後，我想你幫我一件事啊。係咩事啊？呢件事你一定要保守秘密，唔可以話俾第三個人知噶。得。彬彬，媽咪，靠譜。彬彬，媽咪，彬彬，你點啊？媽咪，我攰啊。家姐，帶佢翻屋企休息下先。唔得，你屋企太危險，我堅持佢留喺警署。彬彬，點解仲俾佢攬住嚿嘢？係啊，你睇下呢嚿嘢唔知分泌咩出嚟，黐住彬彬嘅身體，睇你唔開刀係分割唔開嘅。咁奇怪？呢嚿都唔似係咩邪嘢嚟。家姐一定有辦法嘅，你放心啦。我哋出去傾下。好。你兩個夾住佢。Yes sir。你哋聽住，我而家要帶個細路仔出去。姐姐啊，你好嘛？唔該你俾一張去希臘嘅機票我。小朋友，你媽咪去咗邊度啊？俾一張去希臘嘅機票我哋。唔該。個細路一個人去希臘，已經證實咗，一定係個翡翠作怪。咁點啊？我都去一次希臘。阿典拿神，我返嚟啦，希望你保佑我送翡翠返去。Thank you。點？佢哋派人上飛機 check 過，但係揾唔到彬彬喎。冇可能㗎。如果嚿翡翠真係有神奇力量，咁未必冇可能㗎喎。係啊，我嗰晚用個鼻掂一掂啊，就變 He-Man 啦。你收聲得唔得啊？Andy， 其實做警察同做賊一樣，都有想像力。如果人人話翡翠有神奇力量，咁亦都有可能啊。Hello。Yes，I'm Cindy Morgan。OK，thanks。1個鐘頭前有個細路仔買咗隻船去一個小島度。翡翠啊，我哋個島做咩啊？
嗰度係我屋企嚟㗎。係啊。小朋友，我哋要見面啦。嗰邊啊！梁區洞口喺邊度？喺你哋右邊。企喺度。問阿翡翠帶我哋去邊度？翡翠啊，你帶我去邊度啊？發生咩事啊？班人跌咗落去啊！吓！哇！呢度又闊又大，跌咗落去死梗啦！係啊 Andy 而家去咗邊啊？我都話唔好嚟希臘噶啦。咁點啊？呢次稀晒啦！咪嘈啦！咁我哋。好在我身心唔切啫。你冇事啊嘛？你哋冇事啊嘛？我哋冇事，佢哋足足奔奔喺上高條路走咗，快啲去追啦！好啦，咁而家點啊？呢度啲光線咁充足咁柔和，一定有好多截光嘅設備，係唔會冇路出去嘅。嗰邊有3塊石，上高都有符號，一定係控制嗰3道門：箭嘴、波浪、骷髏。呢3個記號，究竟邊個先係代表出路咧？睇公仔都知啦，boss。骷髏代表危險，波浪代表冇嘢，箭嘴梗係代表出路啦。大家過嚟啊！磁力場。等我試下。呢條隧道有啲古怪，等我行先。小心啲啊！淨係有啲光位啊！行啊！
佢好似係怪物咁啊！佢好似死咗。各位，我而家係用腦電波同你哋講嘢，所以任何國籍嘅人都應該明白，我係另一銀河系嘅外星探險家，喺你哋地球時間2000年前失事，飛船壞咗，冇法子翻去，所以喺呢度做咗呢個基地。呢度嘅人當我係神，我製造咗個地球人最完美嘅女人形象俾佢哋睇，佢哋就叫我維納斯愛神。你係維納斯？哦，正該會。我成功咁發明一個方法，將我急凍之後變成光運翻去我嘅星球。但係我喺一次意外受咗傷，全身癱瘓，所以要揾一個希臘人幫我將塊翡翠放落呢個機器度。呢塊翡翠係我嘅電腦同寵物嘅混合體，係有思想嘅電腦，亦係動力嘅鎖匙。如果你哋聽到我呢段聲帶，即係嗰個人我攞走咗電腦，不過電腦一定會翻嚟，只要佢揾到一個腦電波適合嘅人。原來係咁，活咗呢個外星人翻去，小朋友真係多謝晒你噃。卡洛夫，放低佢！你話放就放，咁我咪好冇面？多謝各位，我幫國家得到呢個外星人同發現呢個基地，我肯定進入領導層。為咗表示我嘅謝意，我好樂意送幾位上天堂。點走？出奇呢，好彩我呢段戲係用一種特別嘅超合金製成嘅，完全唔受磁力影響，係我哋國家榮譽出品。Come on， 小心。
咗佢。近場過去。彬彬，彬彬，唔使驚啊，唔好踩啲石頭，踩石啦Damn it！ 你終於翻嚟啦，我可以翻去啦。多謝各位，我起程翻去我嘅家鄉，祝各位永遠幸福快樂。No! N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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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個鬼佬去咗邊啊？同個外星人翻去太空。去太空？翡翠你點啊？吓？你應下我啦，翡翠。再見啊，小朋友！我嘅能源用晒嚟送我主人翻去，我要死啊！翡翠你唔會死噶，你唔會死噶！再見啊，小朋友！翡翠，翡翠，翡翠死咗。唔好喊啦！嗱，翡翠既然教識你咁多嘢，你唔應該忘記佢。翡翠死啊！